鈦金屬做嘅錶殼，連埋錶帶，1780蚊嘅啫。佢係咪藍寶石鏡嘅呢隻？意思係好似啲格仔旗。係喎。哦，咁啊上邊都有啦。嗱，一個日本嘅 Miyota 機芯，再配一個卜形嘅藍寶石面，1380蚊啫。星輪嘅手錶，咩叫星輪咧？嚇，一個結構複雜，睇落去之後就係、其實咧，其中一個樂趣就係睇佢呢個轉盤喺度轉。改裝機芯手錶，折咗只係2180蚊嘅。其實點樣當呢隻錶一過12點位嘅時間咧？哇！成個錶盤轉啊！佢就成個大家好，錶童每一個禮拜都有新嘢正嘢介紹俾大家。每個禮拜咧都好期待睇下有咩新嘢。哇！今日啲嘢啊好平啊真係。喂，嚟介紹一隻賽車主題品牌 Candora。嗱，呢個牌子咧多數咧都係用一啲懷舊啦，或者係賽車嘅元素擺落手錶度。直頭就係懷舊賽車系列啦。連係係嘛？佢呢個殼都有少少喎，我覺得。係啊，佢個感覺咧都係好啱一班車迷啊，中意車。咁啊，你會見到好多賽車感喺度嘅嚇。其實呢隻錶咧，佢設計又真係充滿賽車元素喎。嗱，一隻紅色，大家就會見到嘅。佢今次咧就比較多顏色啲。嗱，點解我會話紅色比較容易睇咧？不如同你留意下喺個3至9字位嗰個時刻度嗰度嗰個位。嗯。你有冇感覺到係啲咩咧？你意思係好似啲格仔旗？係喎。哦，咁啊上邊都有黑白啦。係。下邊就有紅色嘅格仔旗咁咯。好啦，咁呢隻錶咧個配色都相當之多㗎嚇。啱我哋已經睇到第4隻色㗎咯。哇，金色都唔錯喎。一隻黑金色，係啦。我覺得而家夏天真係買啲。配咗一條咧，前邊咧好似有啲尼龍啊、布啊呢啲咁樣嘅質地啦。咁呢啲咁嘅布帶，哇，好易殘㗎喎，係。依家啲錶帶出得好靚㗎啦。哦，底係膠，我最中意呢種啊。係啊，呢種咧戴得嚟舒服，舒服得嚟又有型格，係啦，係嘛，又不失貴氣。係咪咁多隻色都係呢？係啦，冇錯啦，全部色都係㗎嚇。嗱，呢係灰色啊。灰藍學校嘅校長啊，叫咩名記唔記得？灰藍字唔記得咗啦。哦，灰藍學校校長叫江田島平白，好齊。嗱，呢隻綠色加黃色都靚，呢隻都靚。好啦，講一講呢隻手錶嘅定價先。哇！依家真係離晒譜啊！定價咧係大概300蚊美金，即係2000零蚊。2000零蚊，依家只係1380蚊啫，就可以攞佢翻屋企啦。哇！係1380蚊。嗱，一個日本嘅 Miyota 機芯，再配一個卜形嘅藍寶石面。襯上手咧，我覺得呢隻錶戴上手幾靚下。我就係知咧，呢個價位咧，好似回復翻喺10年前嘅錶咁啊。咩話？10年前都唔得喎。10年前都唔得啦，係嘛？反而係唔得喎，而家應該係真係1300幾蚊買隻 Miyota 機芯藍寶石面嘅手錶，我諗你真係前所未有，真係前所未有啊！呢個好啦，嚟緊咧介紹呢一隻咧有3個圓圈睇時間啊，跟住咦好似睇落去好複雜喎喂。嗱，呢隻錶咧，如果資深錶迷一定知係咩，但係如果大家未必認識咧，咁我哋介紹一下啦。係啦，我哋手揸上呢一隻咧就係一隻星輪嘅手錶。咩叫星輪咧嚇？一個結構複雜，睇落去都係複雜。真係如果未接觸過咧，就拗晒頭。但係當你學識咗點睇嘅時候咧，睇時間非常方便。咁講解下嚟。好，星輪手錶咧，我首先喐個動態俾大家睇下先咧。嗱，其實3個圈咧，佢係會自己喺度轉嘅。但係唔係亂咁轉㗎。嗱，我哋首先講解下點樣睇先。好啦，睇時間啦，不如講解下好唔好啊？好。我想話俾大家聽，依家顯示緊嘅咧係5點30分。嗱，換言之，指住30嗰個箭嘴就係嗰個時間啦。5點咧就係睇圓盤裏邊。圓盤就係顯示小時，分鐘其實係上邊呢一個 part，由0分、10分、20、30、40、50、60分喺晒度噶啦。其實時間睇咧就好簡單，依家就係5點30。5點50，嚟緊將會係6點啦，係咪啊？係。
咁依家係幾多分啊？ 6.19，哇！直頭好精準咁讀都得啊！我係啦，冇錯20啦分。其實係好容易睇嘅，睇慣咗嘅話。好啦，咁最特別嘅地方咧，就呢個小時嘅3個盤啦嚇，6點嚟緊應該係7點會上。咦？但係佢而家係4點嘅。唔對位喎呢一隻。誒，佢就會轉到7字㗎啦。係啦，7字之後就係、其實咧，其中一個樂趣就係睇佢呢個轉盤喺度轉。係啊，冇錯啊！星輪嘅手錶咧最特別就係咁啊嚇，咁啊過往嘅星輪手錶咧呢一個設計咧係唔會有一個機芯本身有星輪嘅，而係用呢個機芯去改裝，將個結構顯示時間改到變咗咁樣嘅。以前好貴㗎呢啲。因為牽涉到改裝機械機芯咧都相當貴啊嚇，咁依家咧就普及化咗啦。咁咧由以前7000、8000，我哋都話哇7、8000蚊買隻星輪好抵啊，到尾後4000、5000都話喂呀買隻星輪4、5千蚊真係抵啊！呢一隻定價咧就真係4500蚊嘅。咁我哋介紹得梗係有優惠啦。係啦，我哋依家仲值得標迷收藏嘅手錶，星輪改裝機芯手錶，折咗只係2180蚊啫，真係好抵。同埋咧，我想講咧，之前我哋有介紹過比較抵嘅星輪咧，佢冇呢個 size，呢個比較適中啲，同埋佢係鋼帶。係過往嘅星輪比較大隻啲，係啊，一係就好大隻咯。係因為佢個結構比較複雜啊。係啊，所以咧嗱，大家有興趣嘅就係落嚟啊，佢有幾個顏色，只需要2180就可以買走。哇！呢個綠色其實真係幾靚。幾靚㗎！藍色嗰隻都唔錯啊！咁有再提一下啦嚇，日本改裝機芯藍寶石錶面，犀利！哇，好靚嘅 Timex 啊！係喎，犀利嗬，又似 R 牌，又似帝陀，嗬。我話俾你聽啊，近排我買 Timex 已經買咗幾隻㗎啦， Timex 近年咧出啲手錶咧真係非常之有質素啊！又靚喎。呢一隻咧係一隻鈦金屬加上一個 GMT 嘅兩地時間機芯，好，日本自動機芯。嗱，咁我哋不如咧先影影隻黑色啦。係啊，哇咁輕嘅隻錶。嗱，咁個顏色咧，我估咧應該係鈦金屬啦。冇錯，就係一個鈦金屬做嘅錶殼，連埋錶帶喎，正喎。係咯，哇！呢啲錶啊，好鬼想睇下佢嘅夜光啊！好，我有先講俾大家睇下先。哇，都幾靚喎佢個夜光。哦，呢排嘅 Timex 咧，我已經係咪啊？唔意外，因為佢真係質素高咗好多。真係做好多高咗，真係喎！因為以前 Timex 嘅手錶出咗名就夠簡單，係啦，比較粗啲嘅，同埋粗糙啲，好有哇幾靚。係喎嚇！近年嘅 Timex 真係啱翻啲錶迷入手啊！呢200米防水，41mm 嘅開面啊相當大方。嗱，呢隻手錶咧，其實喺日本啊、美國啊出咗之後咧，相當受歡迎。其實黑色啲膠帶出咗一段時間㗎啦。哦，咁我哋都翻得比較少啲，但係呢隻黑色嘅鈦金屬帶咧就新嘅。係啊！依家咧折咗咧，只係4380蚊嘅啫。你知唔知隻膠帶咧喺有啲潮鋪炒到4900啊？膠帶喎，係啊，膠帶黑面膠帶啊。 4900，因為咧，譬如好似啊尼龍帶咁啊。我其實好中意呢一隻綠色面啊，好鬼靚啊佢。係啊，最離譜，依家折咗啲咁嘅鈦金屬啊，折咗只係3780蚊嘅啫。佢係咪藍寶石鏡㗎呢隻？係啊，冇錯，係都係一個藍寶石鏡。藍寶石嘅鏡面啊！哇！再加埋一個日本機芯啦，200米防水啦，鈦金屬殼啦。藍寶石嘅鏡面咧，真係經得起。我其實有少少想唔叫你唔好整佢啊，點解啊？好鬼中意呢隻綠色啊，因為中意唔係啊？你整完佢都唔會刮得翻。係，但係一見到你中意嘅手錶刮咧，硬係個心都唔知點咁係啊，樣試俾啲觀眾睇下啊嘛，係啊經得起考驗。你試下，你要中意咩色啊？如果俾你，綠色係幾特別嘅，戴上手啦嗱，戴隻手試一試有隻因為佢多咗層軍標嘅味，我覺得呢隻冇錯。有興趣嘅快啲落嚟買，因為呢隻翻咗好少隻，正。哇！呢一隻 Auto-Weight 嘅手錶，睇下咩特別先。哇！今晚好多錶咧，都係有啲好特別嘅嘢。呢隻咧，其實我哋之前介紹過嗰兩個色啦，因為賣晒啊，依家翻咗個新嘅藍色。同埋咧，如果大家留意下佢啊，嗱，呢個錶
驟眼睇就咁睇時間，但係佢係12、13、14啊。咁如果凌晨1點咁點樣咧？凌晨1點咧，當呢隻錶一過12點位嘅時間咧，哇！成個錶盤轉啊，佢就成個顯示個底個錶盤就轉咗噶啦。好得意，我想講。係啊，算係一隻有動作嘅機械手錶嚇。但係佢低調喎，唉，呢啲咁嘅作品咧喺市面上都係好少。哦，佢一跳呢下咧，你個人好開心嘅睇到。冇錯啊！呢啲喂玩機械錶就係玩呢啲嘢噶啦嘛。嗱，佢呢個錶咧 total 咧，我哋今次有3個顏色，而家呢一隻係一隻冰藍，係咁仲有一隻紫色啦，哇！呢隻都好靚。嗯，好，仲有一個紅色嘅選擇啊。係喎。咁除咗佢個錶嗰個錶嘅機芯啦、結構啦幾有特別啲啦，你見到佢個外殼咧個邊位咧都做咗一啲修飾啊，係個殼型呢啲位係做得好靚嘅，的確啊。咁成隻錶高級咗，冇錯啊，真係。好有精品嘅感覺啊！呢隻咁呢隻錶咧，其實斯斯文文咧用嚟翻工咧都相當唔錯。好得意啊，好中意啊呢隻嘢。呢一隻你攞住嘅咧係一隻鈦金屬版本嚟喎。鈦金屬版本係啦，鈦金屬嘅版本咧，依家折咗咧係4480蚊。紫色嗰隻就係鋼啦，但係見到個殼嘅顏色咧係唔同嘅。係啦，折咗呢只係3780蚊，能夠玩到一隻有機械動作、機械手錶。生產好少啊！我哋而家其實係翻咗幾隻嘅啫。如果有興趣嘅朋友，真係快啲落嚟睇睇走去啦！真係似唔似我哋細個嗰啲電話？絕對似啊！咁樣好靚噶，我真係好中意隻藍色啊！你咧？相當唔錯。你問我啊，我都中意藍色。好啦，快啲啦，因為都好少嘅啫。